拜，再拜，三拜。好，咁麻煩都係將啲香向左手邊傳俾我哋。只不過你由細個小朋友覺得呢樣嘢係玩嘅，到你年紀大咗啦，即係陳醋蠔酒咁，你要浸㗎，你落少少嗰啲味先出嘅。要幾時啊？我咪40-50歲先嚟料啊！好有責任去有個 obligation 去話翻俾下一代聽，要 carry on 我哋呢個 heritage legacy。我諗咩改變都應該希望呢樣嘢唔好改。如果你話傳統其中一個要令到我哋感覺迷唔迷信嘅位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冇法驗證呢啲係真定假。如果你一路做落去都好似安然無恙嘅時候，佢好似都已經保咗你風調雨順。即係點解要嗰個棚嘅頂都係寫住風調雨順幾個字？大家其實可能做咁大壇嘢都係一個好基本嘅祝願，即係希望就係風調雨順咯。呢個地方係有佢嘅安逸喺度咯。